大家好，欢迎收睇今期嘅节目。今日2019年11月3日嘅。咁每个周末咧，只要得闲咧，我都会嚟到呢间新会书院睇粤剧唔同粤曲嘅表演嘅。咁就带大家入去睇一下，今日有冇咩精彩嘅演出？哇！咁你桂林講白話咁得咁正都，啲功底都冇咁錯喎。慢慢學嘅，陣時係有錄音帶就從錄音帶啲如何講嗰啲白話。Oh.